聽啊！何冰，你知唔知701係咩？我帶你去嘅地方冇遇過，只係要記住。701都幾啱你啊！呢度啲人個個都點算啊？一啲聲都冇，我聽唔到咯。可唔可以帶我過嚟？無線電就係聲音，聲音佢一學就識。阿冰唔識字，聽啊！摩斯密碼就係佢學嘅第一種文字。你都係講咩？我係賭業嚟嘅。